咁得意嘅？應該如果你係兩母女一齊排嘅話，咁就一個咁啊乜？兩母排隊排我個女。要話鏡係咯，咁排啊，嗰個位。咁細路仔排嘅話就自然係佢玩㗎啦。咁父母如果幫阿姐要坐先抽嘛，你俾阿姐坐啦，阿姐揸唔玩嘢嘅。你阿姐咁撚大個人都要坐先抽，你咪俾佢玩咯。咁我唔知道係嗰度，我唔知係嗰個兩個叉玩先，我覺得我玩係咪咁樣計？咁咪你咪玩咯，依家你。咁而家我咪即係話你個女你咁樣問，俾我玩先咯，呢啲有咩好嘈啫？我意思即係話，你係咪我玩係咪？如果我玩唔俾呢個女玩咧，你可以講係咪咁講啊？唔係啊，即係我玩先咁樣意思，我話即係我排先啦，我唔知係嗰度排嘅咩？等你就仲問人，即係話頭先你話兩個師奶係知道。咁咪係啦，即係我又唔知喺度排隊啊嘛，知唔知啊？咁啊兩個差係知道我喺度排啊，佢又佢可能唔知我排隊咩，佢知道嘅。係啊，中間因為嗌啲唔好再嗱，中間全部都係。冇問題咩？即係話我聽話我排先啦，咁你喺度嘈啊，我做咩？我頭先又同你講啦，即係我排先啦，咁你女嘅話我咁樣，你自己走去嗰邊係鬧我都冇鬧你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你玩邊啲？咁你個女走，你都自己見到我幾肉啦？喂，我鬧佢係你鬧佢，佢鬧落我，有乜嘢？撚勞氣啊！而家係你鬧我，咪我鬧你咯。你好撚勞氣咯！我點樣鬧氣啊？點樣勞氣？邊個都得嘅，你唔好。你兩個差女，你女下一隻叫我排喺度。